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一啲做 day trade 嘅做法啦，影片最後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。我哋睇睇呢個黃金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尋日黃金分析先。尋日黃金咁見到呢，有好多朋友仔呢都 private message Garden 啦，甚至乎留言啦，都見到咦 catch 到黃金呢一段嘅升幅喎，咁都喺度講一講啦。如果有啲朋友仔借助Garden嘅分析幫到你，市場上賺到錢嘅，又有能力嘅，咁都不妨做少少好事啦。咁幫下身邊嘅朋友仔啦，對屋企人更加好啦，咁就更加可以長賺長有啊。好，咁黃金講翻一個比較上大少少嘅 picture 俾大家去睇一睇先。嗱，黃金呢，暫時嚟講啦，已經入咗太空噶啦，亦都喺啲高位附近，咁冇得拗噶啦。你拉長幅圖嚟睇嘅話，佢已經喺個頂頂當當嘅位置度啦。咁所以咧，暫時嚟講啦，黃金嘅高位歷史高位就係2956，所以呢個位置係有機會可以繼續向上挑戰嘅。咁所以我哋清楚知道我哋大方向係點樣走住，係啦。咁至於啦，近期嚟講咧，咁Garden就俾咗幾個重要位置大家啦。咁最下邊咧就係2600啦，咁太遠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之前借助2600呢個位置咧就慢慢買上邊嘅，向上睇嘅，咁就衝埋上邊歷史高位。咁所以近期嚟講啦，2600太遠啦，所以我哋就去睇上面嘅位置。咁上面咧就係2920啦，同埋呢個位置2880，尤其是2880呢個位置喺我哋今個禮拜嚟講咧，都係比較上關鍵少少嘅。咁黃金雖然我哋知道大方向向上啦，咁但係咧，究竟佢係咪可以喺而家呢個 moment 繼續 keep 住啲向上嘅動力，繼續向上推，定係黃金有機會可能唞一唞先，甚至乎可能回翻落少少，可能等下一潮先至再衝呢？咁我哋就睇住2880呢個位置啦。咁即係中期嚟講啦，如果黃金仍然企到喺2880樓上嘅話呢，咁我哋就會睇2920同埋2880。如果佢上到上2920樓上嘅話呢，咁成件事呢嘅 timing 時機啊，所有嘅嘢就更加吻合啦。咁上面嘅位置就更加可以好快去挑戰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睇住2880呢個位置啦，樓上定係樓下。咁如果當佢唔喺樓上啦，喺2880樓下嘅話呢，咁黃金呢就有機會可能回翻深少嘅位置。咁下邊都俾咗幾個位置俾大家啦。係啦，咁至於尋日啦，再短線少少啦。咁我哋因為睇住2880呢個位置啊嘛，咁如果佢尋日上翻上2880樓上啦，咁我哋就記得就千祈唔好去做沽住啦。相反，我哋就有機會有條件向上睇，咁所以就可以揾一啲買入嘅機會去做到啦。咁尋日啦就同大家講，如果喺2880樓上有啲買入信號做到啊，有啲 support 做到啊，就可以嘗試買翻上邊。咁第一個位置就係2910啦，再上就係2920啦。因為2920呢個位置呢，都係要壓得少少嘅。如果佢未上到上2920樓上嘅話呢，有機會黃金就可能停咗喺2920同埋2880呢一層嗰度做。咁所以我哋去到2920呢個位置點都要壓得少少，係啦。咁尋日啦，黃金就喺2880呢個位置啦，咁就慢慢向上走，跟住之後呢，就直衝上面啦，就去到2920，最高呢，就做過呢個2927 overshoot 咗上邊，咁但係最後呢，收市都係喺翻2920樓下嘅，咁收市就大概2917左右啦，咁而家做緊影片情況下呢，佢都喺大概2917附近啦，咁所以我哋尋日嘅分析方向都係非常之成功啦，未跌翻落2880樓下，我哋都唔好隨便去做沽住。係啦，就算做沽嘅，我哋都係先考慮一下先2880，因為同大家講咗啦，所有做沽嘅動作呢，暫時嚟講呢，都係一啲逆勢嘅做法，係啦。咁之前就借助2920呢個位置啦，跌咗落去下邊呢，我哋就 trigger 到有條件去做沽，之前都一直都未特別有條件去做嘅，而家2880樓下先至會有啦。好，咁所以嚟緊黃金我哋點樣睇呢？咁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 Garden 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。記得睇完邊嘅唔好走咗去，記得 CLSS comment 留言點讚訂閱分享。好，咁講下黃金啦。咁有啲朋友仔咧就問Garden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ook 卡去 trade 到金融市場噶？咁有間 book 卡咧叫做 Pepperstone， 咁呢間 book 卡係Garden其中一間有用嘅 book 卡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，就用呢個 CFD 形式去 trade 嘅。咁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啦，例如外匯啦、加密貨幣啦、指數啦、香港指數啊、恒生指數啊、道指、納指、標普、黃金啊、銀啊，全部可以做到啦。咁大家如果係Garden聽眾朋友呢，有兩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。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啦，即係你做交易變相佢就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，最第日朝頭早即刻到帳，直接可以提款啦。呢個優惠呢就非常之快啦，甚至乎非常之好啦，同埋非常之多添。例如你做一 lot 嘅產品，咁黃金啊、指數啊、加密貨幣、外匯全部適用啦。你做一 lot 嘅話呢，佢就送1美元俾大家。
你做5 lot 嘅，佢就送$5俾大家；10 lot 嘅就$10，咁就慢慢累積上面嘅，咁就每一日結算，每一日都會有嘅。咁所以呢，只要你係家庭聽眾朋友呢，就可以送呢個優惠俾你啦。咁至於第二個優惠啦，佢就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本嘅 TradingView 嘅，達到去某啲條件啦，最高級別呢就可以去到1年嘅 Premium 級別嘅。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呢，咁就可以研究下呢個 book 啦，適唔適合大家用？適合嘅，咁就可以攞埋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。咁如果有興趣點樣做呢？你睇 Garden 嘅 YouTube 影片啦，下邊呢有個影片資訊欄嘅，我就擺咗條 link 喺度啦，叫做 Garden 使用的平台 Broker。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呢，佢就直接知道你係 Garden 聽眾朋友啦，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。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roker 嘅舊客戶用緊噶啦，甚至乎可能以前開個戶口丟空咗一排冇用過，而家想重新攞翻呢2個優惠去用，只要你係 Garden 聽眾朋友啊，咁都可以送到呢2個優惠俾你。咁你就可能撳翻呢條 link Telegram 聯絡翻 Garden 啦，咁 Garden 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2個優惠啦。再一次多謝大家支持啦，希望大家記得睇完片嘅訂閱、留言、點讚、分享。咁啊，講翻黃金啦。咁今日就星期3啦，話咁快就一個星期嘅中間啦。咁我哋要睇一睇今個禮拜有啲咩重要數據。嗱，今晚星期3有嘅，香港時間9點15分有個小飛龍數據，然之後咧香港時間嘅9點9係啦，10點9先啱，有個 S&P Global Service， 然之後11點鐘咧有個 ISM Non-Manufacturing PMI。咁應該11點鐘啦，同埋9點3咧，呢2個數據就比較上重要少少嘅，尤其是小飛龍呢個數據啦。咁大家要留意一下時間上邊嘅做法啦。好，咁至於價格走勢嚟講啦，黃金點樣睇呢？今日有啲咩機會，有啲咩部署呢？嗱，暫時嚟講啦，黃金大 picture 咧俾大家知道啦，我哋方向仍然都係向上嘅。咁我哋上面咧就而家企翻上280樓上啦。咁所以今日嘅話咧，首先第一我就唔特別去做沽住，係啦。咁要做沽嘅，跌翻落280樓下，先至慢慢去考慮啫，唔代表即刻衝入市場嘅，都要有啲價格走勢明顯做到出嚟，我哋先至向下做。所以今日嘅話咧，都係一樣，睇下有冇機會咧可以做一啲低買嘅動作啦。嗱，最好嘅佢真係爬翻上2920樓上，喺2920樓上嘅話咧，咁我做買嘅話咧就會更加好啦，因為上面嘅話咧就可以上面挑戰咧就係第一2930啦，再上嘅話咧就係2940啦，再上就係2956啦，就係歷史高位嚟嘅。咁所以喺2920樓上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嘅話咧，喺上面做嘅話咧會更加好嘅。咁當然啦，2920就暫時而家未上到住，頂住咗。咁而家就好接近啦，2917啦，咁要慢慢再觀察啦。因為而家暫時就係香港時間嘅晏晝2點鐘，咁歐洲市都未入嚟。係啦，咁同埋今晚有個重要數據啦，咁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咁如果今日上唔到2920，咁點呢？咁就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挨近翻下面少少位置啦。當然最理想就係2880啦，咁再俾一個少少嘅位置俾大家啦，就大概係2897呢個位置。咁如果喺2880樓上，係啦，只要有任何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呢，咁我都會嘗試睇下有冇機會買翻上去2920嘅。咁2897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好，咁啊，暫時黃金分析就係咁啦，咁啊好簡單清晰，咁希望可以幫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多支持 Garden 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記得睇完影片嘅 CLSS 啊 ，comment 留言點讚訂閱分享。咁如果想喺個市場上揾個老師能夠1對1去教你點樣睇熟呢個價格走勢，喺市場做 trade 獲利，唔需要盲中中估估下，更加容易賺錢獲利呢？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 Garden 啦，睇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。今日係咁多啦。之後再見。